喂，過嚟畀啲片你睇。嚟睇呢個嘢。你有冇睇㗎？有。你係咪真係有睇㗎？係。你確定你真係有睇緊？你究竟係咪真係有睇緊條片㗎？妖！冇錯，我就係紅虎聖人。居然你都已經知道我嘅真身，咁我都冇計啦。將呢度嘅所有西瓜全部刮畀我。如果唔係，刮咪刮咯。見你咁天喎，呢樣嘢就送畀你啦。唔通呢個係用紅色斧頭刨同埋用肉餅做坐騎嘅大寶雪橇？呢個就當係聖誕禮物啦。